大家好，我係柏芝，我咧係順德農村長大嘅，咁我咧冇讀大學就出去做嘢啦。睇過以前嘅視頻都知道啦，我做過好多嘅行業，咁我依家咧都從業已經有10年啦。作為一個咁早出去創嘅90後咧，心裏邊覺得最虧欠嘅咧都係父母。屋企咧得一個男丁，咁我一日到黑咧都掛住去做嘢，平時好少陪老豆老母嘅，只有逢年過節咧先會約佢哋食飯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我由細到大嘅屋企啦。好舊咯，有個好細嘅天街，你哋可以睇睇。細嗰陣嘅咧屋企好窮，咁冇冷氣，咁喺呢度咧就攤張竹席就瞓晏覺噶啦。咁有時候夜晚咧都直接喺呢度搞埋掂。平時我一話翻去食飯咧，佢就煮到多餸，但我唔翻嚟咧，佢就求其一餐就算噶啦。哇！呢個起角菜波生魚，你哋飲過未啊？老母嘅味道啊！我哋嘴邊成日都話等我哋大個啦，等我哋得閒啦，等我哋揾到食啦。其實而家擰轉頭諗諗咧，我覺得人生有太多嘅等等啦。我認為我哋唔應該有太多嘅藉口同埋理由。其實最希望我哋好嘅人，最需要我哋照顧人咧，係冇需要我哋有幾咁成功嘅，最緊要我哋早啲翻屋企就得啦。